一年至翻屋企2、3次，話我喺出邊啊，係咪有人啊？因為咁佢就同我嘈，我咁就更加唔想翻去啦，係咪？後嚟啊，佢就練過上直播間噶，你啊叫佢辭工過去我嗰邊做嘢啊，你仲記唔記得啊？叫佢辭工過去你嗰邊？係啊。我呢度一日好多人係咁樣嘅，記乜鬼得啫？我幾時記得啫？我幾時講過啫？我都冇唔記得咯。我唔理啊，反正咧佢辭咗份工啊，你知唔知啊？咁佢辭咗份工，咁佢係自己辭嘅啫。以前啊，佢啊1萬一個月啊，佢辭咗工啊，喺呢度啊搵咗一份工先8000咋？你話你係一個咩直播嚟噶？啊，咁樣教人哋家庭嘅啊？你搞清楚人哋屋企狀況未啊？就喺你喺嗰度亂教人做嘢，佢啊原來喺嗰度啊差地啊都要成1萬啦吓。好啦，你叫佢辭工喎。嚟到呢邊啊，先得8000蚊一個月喎，一個月少咗成2000。你話呢條數點計？計咩啊，姐姐？我都唔係好知你即係佢以前喺嗰度做嘢8000，行到你嗰度1萬喺你嗰度8000蚊係咪？係啊，嗰隻廢物行到嚟呢度啊8000蚊啊一個月啊！你好高工資咩？少咗成2000啊！我都要成1萬幾咋？咁你高工資，咁你即係你咁咪啱晒夠生活啦，夠生活。咁你工資梗係越嚟越多越好噶啦，係咪？搵錢梗係越嚟越多越好噶啦，係咪？一個家庭呢個要使錢，嗰個又使錢，係咪？有邊個完全多噶？咁即係話咧，佢係唔應該行過去你嗰邊嘅。係，梗係啦。咁少咗一個月少咗2000啊！咁但係一個月少咗2000，但係佢哋你最起碼你哋唔使分居兩地啊，靚女。我哋啊兩地分居係唔好，但係你知道我哋點解要兩地分居咩？第一啊，我喺呢邊啊工資高，佢喺嗰邊工資咧都算高，係咪？仲有啊，我哋啲性格啊喺埋一齊啊容易嗌交啊，佢疑心重啊。咁點解你兩個結婚啦？咁如果你話你哋啲性格唔啱嘅，咁你又結婚？咁結婚之前佢就冇咁樣咯，結咗婚之後點知佢係咁樣嘅？咁我哋都要溝通噶，我哋要過一世噶嘛，唔係話永遠都係咁樣過噶嘛。你個老公就係愛你，佢先至過你嗰邊嘅啫，佢唔愛你，佢過你嗰邊把鬼咩？佢愛我，佢係兒生咋，佢邊係愛我啫？佢咁樣，所以我哋就分開工作，分開生活咯，咁樣係咪啊？你話你分開工作，分開生活，點算兩夫妻咧？如果係咁樣嘅，反正我就覺得同佢一齊啊，我好唔開心啊！我着條裙啊，噴啲香水啊，佢都會成日話我我只不過係打扮一下自己啫嘛，咁都要話我喎。你話邊個女人唔中意扮靚啫？你話係咪呀？我只不過係扮靚咗少少啫嘛，佢就話要話我。你可以話俾佢知，我平時都中意咁樣打扮噶啦，咁樣啫，係咪先？你打扮你都係為咗打扮俾自己嘅老公睇咧。咁如果佢唔中意嘅，你咪着得佢中意嗰種類型咯。其實佢唔係咁樣諗噶嘛，佢話扮咁靚做咩鬼啊？係咪想出去發姣啊？啲說話真係好難聽噶，你知唔知啊？咁你點樣扮靚法啦？你嘅靚係點樣靚啊？係咪？我其實都冇點樣扮靚，我只不過係着條裙啫嘛，噴啲香水啫嘛，係咪啊？咁應該都唔算話幾靚嘅，好正常啫嘛，係咪？可能佢有危機感咧，你長得又正又靚，係咪先啊？啲鏡見到你都會爆晒鏡。靚我梗係靚噶啦，但係咧係佢兒生咋，其實我邊有嗰啲心情啊？我個人啊唔會話出去搞嗰啲咩嘢嘅，只不過係佢兒生作怪啫。我聽你把聲咧，我都覺得咧，你係一個比較正直嘅女人嚟嘅。梗係啦，咁係咯，你都知。咁本來我哋好好地噶嘛，咁你點解
嚟破壞我哋啫？我點破壞呢，姐姐？你自己話咯啊！叫佢辭咗工嚟我呢度佢辭咗工嚟我呢度，依家啊仲搞埋入咗醫院啦。咁佢點解入醫院呢？如果係咁樣嘅，咁唔關我事喎。咁佢係意外啊，定係咩問題啊？定係俾人打？反正你話你個2000蚊少咗個2000蚊，每個月個2000蚊係咪你嚟補啊？你戇居嘅姐姐，係佢自己願意噶嘛，唔係話我去點樣噶嘛。咁係你教嘅咩？你唔教佢肯定唔會嚟噶啦。咁佢就係因為佢在乎你，佢先至過嚟嘅啫。阿姐姐，就係你教唆佢嘅。咁如果佢冇咁樣嘅心，佢唔驚，佢喜歡你，佢在乎你，佢先至寧願少咗2000蚊，佢都過嚟你嗰邊做嘢啫。佢邊係在乎我啫？佢就係一個人喺嗰邊孤單啫嘛。咁你都知道佢就係嗰邊孤單啊嘛。當佢孤單嘅時候，佢肯定會想起你啦，係咪先？你唔驚佢喺出邊搞三搞四嘅咩？佢不如等佢過嚟你嗰邊咪好啲，少咗2000蚊啫，但係最起碼你多翻個老公啊。你唔好講啦，反正咧我連上嚟咧就係叫你心冇咁黑啊！你唔識教人就冇亂咁教人會害死人噶，你知唔知啊？唉，咁我自己個心都白白聲，我第一次咁樣俾人哋話嘅啫，我第一次俾人哋話嘅啫，我點會害呢？佢過嚟我呢度翻工之後我哋啲矛盾係越嚟越多我話俾你知如果我哋夫妻離咗婚咁都係拜你呢個直播間所賜嘅拜我呢個直播間所賜，你哋夫妻離婚係拜我呢個直播間所賜，我叫你哋離婚嘅，梗係你叫佢嚟我呢度嘅。如果你唔叫佢嚟我呢度，就冇啲咁嘅事。咧我都好無言啊！你講嘢啦，我今日真係有啲打個突啊！今日你第一次遇到對手喎，好嗌嗱，我同你講啦，係咪我上咗嚟？哦，係。嗱，姐姐，我同你講啦，你嗱唔好嘈住先，你凡事你要講證據，係咪？你要講證據嘅喎。咁如果你覺得小圓同埋呢個直播間去勸過你老公翻去同你過埋一齊生活，係維護呢頭家嘅話，係傷害咗你嘅話，麻煩你將嗰個視頻調出嚟。如果唔係嘅話，會追究你法律責任嘅喎。你唔好嚇我，你以為我係嚇大嘅本嚟我哋兩公婆佢喺嗰邊做嘢，我係跌晒落去嘅，冇跌落嚟啊！小賢冇連佢啦，你叫佢提供翻證據啦，嗰個錄屏出嚟啊！唔使同佢講任何嘢嘅，你叫佢調翻嗰個錄屏出嚟啊！唔係啊，我唔知佢咩問題啊。其實我都上嚟搞事嘅，你信我啦，佢上嚟搞事嘅，冇呢回事，你信我啦。唔係啊，唔係啊，之前係有一個等佢上嚟講下先咩回事先。係啊，我都唔知道咩回事啊，真係㗎。首先你唔需要咁冇電先，唔排除。我睇睇佢咩事。攞啲黑粉上先多謝李家大少。點解踢我落去唔係我踢你㗎，我可以發誓唔係我踢嘅，係語言識別唔到啊。匿名，你唔使咁燥，你將個前因後事講嚟聽下。即係話我哋企喺即係上去唔係話偏幫某一人，我哋想知一知道，如果你老公好嘅，我哋阿小賢點講都好，或者旁人點唱都好，佢都唔會話去聽到旁人嘅一面之詞而對自己嘅老婆做嗰啲唔啱，做對唔住老婆嘅事。如果你老公真係聽到阿小賢嘅一面之詞而去傷害到你嘅話，咁呢個老公要做咩啫？離婚係啦，使咩？咁其實到底出現咗咩事啫？咁你哋兩公婆，咁你哋兩個長期異地分居，咁唔係好渴望見到大家嘅咩？過到嚟你嗰邊唔係可以嘅咩？唔係會更加好咩？姐姐？唔係因為其實咧點講咧，就係
你知道我老公真正嘅性格咩？多謝你根本就唔知係咪吓？我啊，如果一個人喺出邊打工啊，我就係唔想日日對住佢啊！你仲佢叫佢過嚟喎，真係啊，真係激到我啊！唔係啊，咁佢中意你啊嘛。問下你，阿小好嘈，我問下你，你係做咩職業嘅？你做咩職業嘅？我做咩職業做咩啊？關你咩事咁我話啊？俾你聽，你老公懷疑你，佢肯定有個原因喺度噶嘛。咁你講你職業，你係咪解決問題先？我問你就係想唔想解決問題先？我就係問你呢句先。我同你講啊，我做咩職業唔關你事。你唔好喺度窒下，你做咩職業？你係咪解決問題先？你解決問題你就要講清楚，亦都同埋我話俾你聽，你老公係咪連咗呢個直播間啊？連過咗呢個直播間啊？麻煩你舉證啊，阿姨。你係咪因為你老公過去阻住你去即係你唔好講到308？好似覺得人哋好蝦咁先得㗎，人哋唔出聲啊，當個人哋鵪鶉咁樣喺度鬧先得㗎。咁你係咪要你想解決問題啊嘛？人哋都理解你解決問題，咁你可唔可以其實係咩事嚟嘅？其你實你咧就唔使問我職業噶啦吓，我咧解決問題咧就同我嘅職嗱，你解業決問題，冇關你麻煩㗎你睇下公平啦，阿姨，點解人哋會懷疑你？咁你講出嚟，大家係咪攤開嚟講係解決問題先？你講埋佢先發生喺人哋身上，人哋想講乜講乜，我冇所謂㗎。你我講姐姐，你唔使咁激動，你講埋佢先啦。其實係咩事啫？佢話佢啱啱佢老公又喺咩醫院啊？聽到佢，你叫佢講呢件啦，再講重點啦。你講埋佢先啦。咩事入醫院？你老公，你講出去重點啊！你老公因咩事入醫院？你講埋你老公佢。去咗你身邊，嗱，你咪話，同你一齊你咪叫係咪阻住佢，你咪啊叫佢嚟我呢度啊嘛。咁佢咧就嚟我呢度喎，就同我咧通氣都冇通一下。你話佢正唔正常啊？唔咁你通氣就嚟身正不咗啦。怕影邪咧，一驚你老個公知你正常嘅人啊，一個正常嘅人啊，係咪應該話打個電話俾我先啊？一聲唔出就嚟咗咯。你話啊？咁你身係咪正不怕佢身邊有啲影邪啊咩諗法，有啲咩小狗狗啊？你話係咪？唔係佢啊係因為出面有即係男人，佢失驚無神過嚟係咪？係阿小明，你啊，唔好嘈。阿拎明，你係咪身有事？出面係咪有男人？咁驚你老公去你身邊？你係咪勾佬？梗係冇啦。冇，你點解驚佢老公去啫？如果你兩公婆好嘅，點解驚個老公怕去到你身嗱，邊？你係咪？我講對，我呢個咧就唔係話驚佢，呢個咧就係我覺得係做人啊最基本嘅尊重。你話係咪？呢個係尊重嘅問題。啦，正常兩公婆分居，巴不得個老公過去身邊陪佢啦。如果唔係你身有事，點會驚個老公啫？你勾佬係啦，認咗佢，你唔好去上嚟鬧人哋係小袁，人哋係小袁嗌你老公離婚，唔通你老公真係同你離婚咩？佢咁聽阿小袁話咩？喂，你唔好亂咁講嘢喎！我真係冇做過嗰啲嘢喎。你唔好多謝 H，多謝呢個朋友仔。大家心都好嘈先。嗱，正常嚟講嗱，按照正常嚟講嗱，唔好嘈啦。按照正常嚟講，咁人哋阿小袁咁樣做係咪勸和先？阿姨係咪啊？係勸和係咪個好心人嚟嘅先？咁勸和有咩問題咧？咁如果你覺得勸和有問題，你又同我哋講係和呢個勸和當中出咗咩問題，你要講清楚先得噶嘛？係咪？你唔想住你老公離婚就係㗎啦。人哋真係，如果佢叫你去翻你身邊，人哋真係勸和㗎。人哋真係即係人哋話咩見一座廟咩命定錯，人哋真係勸你和㗎。咁勸和有咩錯咧？錯咗係邊啊？嗱，你講佢邊係勸和啫？佢依家係將我哋破壞咗咯佢係多管閒事啊！你知唔知啊？點破壞啊，姐姐？唔知道我老公係咩性格嚟嘅，就勸我老公過嚟。佢好大可能，我講白嗰句樣嘢，佢好大可能企電燈柱嘅。哎呀，佢乜嘢都唔講。冇錯，除非你身有事，你喺巷口嗰度做生意。我其實佢一上嚟講，我知佢企地電燈柱㗎啦，話俾你聽。咁嗱，勸和有咩錯啊？你話勸和有咩錯啊？勸和有咩錯？你冇亂講啊！你冇亂講啊！你聽我繼續講，你聽我繼續講嗱，點講你都係身有事，一你就喺街口做生意。如果唔係點解咁驚個老公去你身邊啫？你唔啱就離婚，講咁多做咩咧？怨人哋，你自己一係勾佬，二就係喺街口期做生意。正 Sam 哥俾佢講大先。叔啊，你聽我講先啦好冇？你講啊。佢
過嚟之後啊，佢一入到我宿舍啊，見到我表哥嘅朋友瞓喺個床度，就懷疑我同我表哥嘅朋友咧就有啲咩咯咁人哋係住學生噶，住學生瞓喺個床度噶瞓喺床度你係正常冇嘢咩？你黐線噶？你當你老公傻噶？講咁多嘢，自己交人哋係加班啊！加到早上8點鐘咁佢聽我話，我個宿舍個電燈泡壞咗佢就落咗班之後咧就好心幫我嚟整，咁整完之後咧佢就好貴啦佢係準備揸車行噶啦，揸車走噶啦，因為咧揸車咧冇精神，就喺個床上邊咧就瞓咗1個鐘。阿匿明，你唔好當人哋傻啦，廠係有電工有管理嘅。如果你我所知咧，我話俾你聽，據我所知，所有女人個床佢唔會隨便。你哋唔好講女人你聽我講完當時咧佢問都冇問我我個宿舍係我自己租嘅，邊度有電工啫？係咪當時嗰個入嚟問都冇問，一入嚟就打咗人哋好彩當時我就即刻打電話俾我表哥作證因為咧我哋係同一間廠噶嘛，人哋係好心幫下我啫你知唔知後嚟佢知道自己誤會咗咯，佢知道自己誤會咗咯，就同嗰個表哥嘅朋友道歉你唔好講呢個問題住，我同你講，如果你係租房嘅，你第一時間房東會幫你解決呢個問題，點使你搵人多鳩餘嘅。我大把朋友包出咗屋，我搵呢個關你咩事電燈唔着，水喉唔通嘅，絕對係房東去處理。我再提一點，唔會有任何水電工咧會瞓。如果即使喺外邊叫個水電工，佢都唔會隨便瞓喺任何一個房東嗰間房上邊嘅。有邊個會咁隨便隨便瞓喺人哋張床度噶？咁你咪真係屎地無銀300兩咯！佢係我表哥嘅朋友佢係我表哥嘅朋友係個房東佢唔幫我我先叫嘅咋，係我表哥嘅朋友，我哋仲喺一個廠上班噶，我都係同事嚟噶。你依家講你老公，哎呀，你係乜嘢人？你係乜嘢人咧？屎地無銀300兩，已經全個公屏知道你係咩人噶啦，你唔需要解釋啦，你講你老公點樣入醫院就得噶啦。我都好無奈點解你叫人哋去整咧？有房東嘅，全部房東會包嘅，係房東包噶，你唔使講啦，呢個係確認嘅，房東包嘅。我都好無言有班房東做咗二手房東大把，有乜嘢事我哋呢度全部都係二手房東，有咩事都係房東去處理，水龍頭唔得，流水電唔着，三更半夜都係房東去處理嘅，有咩可能要揾變哥個朋友奸夫啦？係房東仲包你生仔包咩包我都好無言呢個姐姐，咁你講埋佢先。佢話佢搵萬幾蚊個月，嗰個月你話以佢咁樣佢點樣搵啦？你話啦，佢點樣搵萬幾蚊個月？咁唔係做呢啲做乜嘢？呢個姐姐，你講埋我同你講自從佢嚟咗之後搞到我煩到鬼咁佢乜都要管日日問咁你嗰件事佢誤會咗你解開個誤會，佢信唔信你先？佢信佢仲同個表哥嘅朋友道咗歉咁道咗歉你仲做乜嘢？佢有咩理由唔信啫？思妍姐姐晚上好。係你咁佢道咗歉咪算數咯，姐姐。我記得呢個姐姐係邊個啦？佢老公打電話上嚟，同你講佢老婆喺第二邊做嘢，跟住咧。佢咧去到佢屋企，諗住俾個意外驚喜佢，諗住同佢食下宵夜嘅。唔係唔係有個男仔連過上嚟嘅之前。係咯，唔係呢個有個男士連過上嚟嘅，我都唔記得，我係好似記得，但係又唔記得我哋直播間嗰啲人講過。上次係咪有一個男嘅話，佢準備攞如果係咩嘅話，佢攞咩刀嗰個係咪嗰個？唔係嘅，我都忘記咗。佢話去到屋企見到有個男人瞓喺佢個老婆張床，咁跟住另外一間房有一個男人出嚟，咁佢個。你問係咪東莞嘅？你問係咪東莞嘅？如果係嘅，應該係噶啦。我都唔知喎。你理得我係邊個？裏邊冇內檔嗰啲冇着性噶佢，跟住唔係呢個啩？嗰個
話佢冇着內乜嘢底底喎，係咪啊？係啊係啊，講過嚟㗎。唔係吧？唔係，哦，咁你講埋佢先啦，因為我唔知太多人連上嚟啦，唔係你講啦我鬼知道啫，咁鬼惡死能登一上到嚟，真係唔知，我真係唔知啊！反正咧，阿彪彪，你控場先啦，我落去先嚇，一陣間有咩最後嗰咪叫我啦嚇，我落去先。好好好，我點會唔春底啊？我點會唔春底啊？嚇！啊得啦，姐姐你唔使咁惡死啊！你講啦，你講啦，你唔使惡死能登，你喂邊一個兩公婆唔係中意大家兩公婆一齊喺一個地方度一齊做嘢？朝見口晚見面，除非你對同佢有啲咩問題嘅啫嘛。如果唔係，點會覺得分開兩地係會覺得開心啲呢？哪怕我賺少2000蚊啊，都情願對住個老公啦，係咪啊？我想問下你啊，姐姐，我想問你啊，咁你講埋佢啦，你講啊！咁自從佢嚟咗之後咧，搞到我煩到鬼更，佢咧乜都要管我，日日晚黑啊，如果我超過10點半冇翻到嚟啊，佢就疑神疑鬼咯，啊，不停咁打電話又發視頻啊過嚟，你話邊個受得住啊？我又唔係出去玩，係咪？呢啲都係好正常嘅啫嘛。我係去加班啊，我又唔係出去玩啊，啊！佢都要疑神疑鬼，我真係頂佢唔順啊！好啦，我都忍受住啊！我話咧，如果啊佢次咁唔尊重我嘅話咧，就死翻中山嗰邊去做嘢，冇就同我一齊啦！我唔想矛盾啊，越嚟越多啊！死翻中山，係啊，係講過啦。咁我哋唔好講去邊度啦，姐姐講下咧，冚世界人都知道你係邊個。佢講晒，冇人講過佢喎。佢啊見到我好嬲啊！啊佢又認錯咯。你哋以為啊，你哋話佢呢種啊佢會改咩？吓呢種人，你以為佢會改咩？啊，咁你知唔知啊？前日啊，佢做咗啲咩嘢啊？你啊，佢啊竟然喺我手機度啊裝咗個定位啊！你話你唔嚟識譜啊？人定你個位我就問你啦，佢做呢啲嘢係咪你教嘅？係咪你教嘅？我真係唔知道嗰喎。個廢物啊，佢都唔使做呢啲嘢嘅。自從啊，你叫佢翻嚟我呢度之後咧，佢就咩都識做啦喎，揀嘅事佢都識做啦喎，係咪你教嘅？冇嘈，離婚嚟嘅，講咁多嘢做咩啫？嗱，阿匿明，你唔中意你老公你就離婚，去解決問題。你咁樣去鬧人，咁樣去上去鬧人唔啱嘅。唔通阿小儀啊，你老公離婚，你即刻同佢離婚，你老公聽你咩？唔係個定位真係唔係話我真係忘記咗咯個定位嘅，我都唔知係咩回事。佢係裝個定位係咪？唔定位唔關事，而家佢老公喺佢手提電話度，佢依家破壞我嘅家庭，我唔鬧佢，我鬧邊個啊？我唔鬧佢鬧邊個啊？你話忽忽地嘅，真係真係啊！小件事，不上路啊你入青山啦！如果唔係佢叫我老公啊，叫個廢物啊嚟到呢邊，會有呢啲事咩？吓？我想問一問你，喂，你做啲咩虧心事咁驚啫？吓？你咁搵我做乜嘢啫？吓？冇錯。如果你老公係廢物，點解你唔同佢離婚？佢係咪阻住你？如果你話宿舍嗌過你表哥嘅朋友咧，呢個係假設性，1000個人都一個人都唔信你嘅。因為出租屋我好多朋友承包，我知道所有出租屋都係用房東去解決嘅，你唔好用呢啲說話嚟去遮掩你自己嗰啲奸情。你勾路，冇講咁多廢話。如果唔係睇係我哋嗰啲細佬嘅份上啊，你以為我早就唔要個廢物啦？講咁多嘢做咩啫？本來係我哋嚟分居都係嘥氣啫嘛，為咗大家好啫嘛，吓？七哥你好啊！你個人你話你老公係廢物，你當你老公係人咩？離婚嚟噶，咁佢咪唔阻住你咯？我又係鬧佢，又唔係鬧你，關你咩事啊？你鬧小人就唔啱，幫你不幫親。你自己做咩自己知？我做咗咩嘢啊？你自己我行得正，企得正，我做咩嘢啊？我依家我係我家庭啊！你要搞清楚啊！你要分清楚啊！吓！周30蚊牙大嘅髀，正能量。
自己做咗醜事喺度講人哋，關人小月咩事啊？你自己做咩事你自己知，心知肚明，喺度講咁多廢話。你有咩小件事、小證小據啊？證明我做啲咩事啊？吓？其實我好想知道佢老公而家喺瞓喺醫院為咗咩事啊？你哋講埋佢先啦，姐姐，我心擺係咯，你一路都未講喎。你唔講正題，講你老公因咩事入咗醫院？佢做緊樣嘅事，唔該俾鬧咩？吓？係咩事啊？入醫院，你講出嚟啊！係咪諗唔開啊？佢自己唔係啊，嗰日咧，我就係翻去個時間咧遲咗啲，當時咧佢就搵緊過嚟咯。咁搵到我嗰陣時咧，我咧就坐喺表哥個朋友架車上嘅。又係你表哥個朋友，奸夫唔奸夫啊？朋友，你冇咁嚟呃我。睇邊間你事實係講事實，你睇下自己嘅評論，個個都係知道。大叔，你等陣，聽我講埋先啦。見到佢唔好咁火滾住，姐姐。講埋先啦，聽我講埋先。唔好咁火滾住，姐姐，唔好咁火滾住。我哋平心靜氣講嘢得唔得啊？你真係好窩火喎，多謝冒犯。咁佢亂㗎啱啊！吓？邊有咁樣㗎？你係有咩誤會，我幫你解翻開佢咪咯。企得正。唔係姐姐，姐姐你聽我講講，你聽我講，你有乜嘢誤會嘅，我哋可以解開噶嘛？係咪真係即係如果係真係有誤會嘅，你講俾我知啊！我即係我了解清楚嘅，我絕對唔會話令到你老公誤會你或者你點樣嘅，你睇下點樣解決咧？如果佢真係練過上嚟嘅，又上頭又要貞節牌坊。好，當時啊，佢架車咧就出咗啲問題，佢咧就將嗰架車咧就停靠喺路邊，我當時咧就跌咗啲嘢，咁佢停咗車啊嘛。小心風號啊！啤啤話唔好意思啊，多謝阿張啊，你繼續講啊。佢停咗車，我咪揾咯，係咪？我跌咗個嘢，我咪揾咯。所以咧，我就烏低個身去揾。咁我老公佢咪揾咗嚟咩？佢咧揾到就喺出邊企住喎。咁佢當時嗰個角度咧睇起嚟咧，我烏低個身咧，佢就以為我哋做到咩出嫁嘅事，又會咗我哋。係咪揾底褲？我哋打波正能量啊！即係佢誤會咗你係咪？今次又係啊！當時啊，低頭思故鄉啊！當時佢就好大力咁爬個車門啊，係咁爬，要我哋啊快啲開車門啊！咁我咪正常啊！如果揾嘢喺部車，你首先要落車，停低部車，開咗兩邊車門揾，點唔啱啊？你講你識唔識開車嘅？你揾乜嘢揾咁耐啊？你有冇車嘅？你又識唔識常理嘅？唔識？呢個邊個嚟噶？練過上嚟噶？就你有車係嘛，大叔？多謝華哥。我點知有車咁簡單啊？多謝一直等你嘅，其實係咩啊？阿 Sam 哥，你講乜嘢啊？呀，舉頭望明月，低頭思故鄉啊！人哋小賢，正常嘅一部車跌咗嘢，冇錯。正常嘅部車跌咗嘢咧，係停低部車，兩邊車門大開，解開安全帶先揾，係咁先揾到嘅。你停低部車部安全帶靠喺度係揾唔到嘢嘅。所以你呢隻死懶妹咧，絕對係有嘢呃人哋。你唔好係講嘅嘢，你絕對係勾佬。多謝一直等你。做過乜嘢？Sam 哥，等陣先啦，聽我講埋先啦。去揾完嘢，跟住開個車門，跟住點啊？多謝一直等你。你係唔見咗嘢係咪？當時係我唔見咗嘢，所以揾。唔見咗乜嘢？你講出嚟。唔見咗乜嘢啊？係耳環咯。耳環唔見咗你嘅位置，係咪你自己要落車揾？又會無啦啦會唔見耳環嘅嗬？個耳環係咪個奸夫去摸你嘅耳仔，去同你打茄輪先整跌咗？你我哋打波正能量啊！喂，耳環係穿耳嚟噶喎，而家好少人夾耳仔噶咯喎。我嗰陣時啊，係個耳仔啊，痕痕地啊，我就摸咗一下，佢就跌咗啦。你夾耳仔㗎？夾耳環嚟㗎？我冇做過啲事啊，你唔好亂呃啊！我問你咪夾耳環啊？咩冇做過啲事啊？你講乜春？係啊。我問你咪夾耳環啫，你又話嗰啲事，你真係啊，你自己個思想都唔正啦。
如果你揾個耳環跌咗，你坐喺部車度，你揾你老豆老母成家人都揾唔到嘅。你一定要打開個車門，慢慢裝喺邊度咁先及得到。擘大眼瀨尿，你傻啊？撈啊你！我要電話關你咩嘢事啊？我快啲講埋佢啦，揾唔隻耳環跟住，關你咩事？喂，你講埋佢啦，俾機會你講埋佢，跟住好阿基，我聽到呢個故事，即係你當時係真係去揾耳環嘅，多謝務實之旅嚇。係嘅，你哋聽我講，我咧就一開門咧，佢嗰個廢物啊，佢就又想啊，一手打人咯嚇，仲出口傷人啊，仲話要打人哋，仲話要劏咗人哋。咁個表哥嘅朋友佢咪驚嘛，佢就揸車走咯，係咪？咁我老公咧，佢隻手啊就捉實咗個車邊啊，唔放手，就拖咗佢差唔多10米咁咯。哦，佢先放手。好，交通意外一單。阿啤啤冇嘈，我想插一句，如果身冇事，點解要開車咁樣走啊？因為個廢物啊要劏咗人啊嘛，人哋唔驚啊，佢第一次放喺我牆嗰度嗰陣時，咪俾佢見到佢就問都冇問就打咗人咯，跟住又要打人又要話要劏咗人，人肯定驚噶啦嚇，唔通企喺嗰度如果驚嘅話，今次都唔會載你啦，明知你老公嚟咗呢度。冇錯，我再問一問。多謝一直等你嚇，多謝。你好啊，大木魚。點解每一次都係你表哥嘅朋友咧？又係你表哥車你好啊，大木魚。點解唔係你表哥咧？點解唔係第三個人車嚟咧？差唔多啊。都話我哋係同姐姐你等等先，你講乜嘢大木魚？今晚我同 Sam 哥嘅心情差唔多咋。同阿 Sam 哥嘅心情差唔多？係啊。聽到都火爆咯。點解咁多男嘅連上嚟嘅今日？好火滾啊！今晚。唔係聽到都火滾啊！唔係啊，今日連上嚟嘅都係男人嚟嘅喎。佢當人哋所有人都係傻嘅。你當我唔係女人啊？好簡單，呢個女人咧就係偷食，又想抹水。我都係咁認為嘅，偷食之後點解即係本身佢做生意咧，佢本身係做緊生意，15蚊送礦泉水，30蚊送硬盒嗰啲人嚟嘅，嚇，就係想解釋自己點樣清晰，點樣清晰。Sam 哥請咗啦。好頭痛啊！我聽到我第一次聽到呢啲咁樣嘅故事，我都聽到頭暈啦，我都已經頭暈啦，聽到頭暈。我如果偷食啊，我點會上嚟呢度講啊？嚇！而家唔係話你呢啲咪叫惡人先告狀咯。惡人以後為怪咋？一次兩次係話你做緊生意啊，偷食好啲咧。兩次你係做我緊生係光明意啊。正大嘅。你幫我點讚啦，直播間嘅朋友仔。大聲就你知唔知啊？我而家啲汗都係濕嘅，有汗嘅喎。原來我今日我個頭。咁你終於有汗啦！其實咧，我覺得咧上嚟講嘢咧就唔使話一上嚟就攞住人哋嚟鬧嘅，慢慢解決問題啫。你成日都話阿小瑜教你老公，你有咩證據咧？係咪先？你有時候啲嘢要講道理、講證據啊嘛。你一上嚟你鬧人哋，人哋都一頭霧水。係啊，我真係一頭霧水，太多故事啦，我根本我都唔知道邊個係邊個。正常一個女人嗌人去收個叮炮，哪怕佢收件硬具都好，男人硬具都好，都係1分鐘嘅事。會唔會喺一個陌生嘅女人嘅張床度瞓？如果佢身上冇事嘅話，佢點會瞓1個鐘頭？